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chael Papa Channel。我哋平時儲咗好多 NFT 嘅戰利品，都好想公諸同好，不如就將我哋嘅 NFT 放上一個數碼嘅畫廊裏面，你就可以將呢個畫廊嘅連結放上去自己嘅社交平台，個個咪知道你有咩珍藏咯。今日要介紹嘅網站係叫 OnCyber， 佢係一個免費嘅 NFT 數碼畫廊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試用先。喂，等，賣一賣廣告先。我哋而家有 Michael Papa 嘅網頁，裏面有我同一啲 NFT artist 嘅訪問。如果大家對佢嘅 NFT 有興趣，就可以 click 入去，更加了解佢哋未來嘅發展或者藝術嘅風格。咁你買之前就更加放心啦。首先連接你嘅 Crypto Wallet， 咁我最常用呢就係呢兩個啦，就係 Tezos Wallet 啦，同埋 MetaMask。首先連接 MetaMask。好啦，入到嚟啦，木地板又有陽光照射入嚟，都唔錯喎。梗係要打返自己個名啦。Michael Papa， 跟住就改埋個圖，加埋個畫廊嘅說明入去。Michael Papa's NFT Gallery， 左右兩邊加埋可以放20個 NFT， 應該都夠用嘅。其實可能你都係放一啲你嘅精選落去啦。又只係得 Euphemium 嘅 NFT， 我之前講過噶啦，我唔中意俾 gas fee， 所以我好少呢啲 NFT 嘅。呢一張係我自己整嘅 NFT。好，等我加晒入去先。成功！我哋仲可以喺 NFT 上面加翻個畫框，仲可以改唔同嘅顏色添。得5張，唔好意思啊，好似好單薄咁。希望以太坊將來可以減 gas fee 啦。其實我喺 OpenSea 上面有好多 Polygon 嘅 NFT 㗎，唉，真係好可惜。不如我哋試下加第二個 Blockchain 嘅 Wallet 落去啊，就 Tezos 啦 ，Temple Wallet。輸入完密碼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佢嘅 NFT 啦，試下加落去先，選擇返 Temple Wallet， 冇圖睇嘅喎，淨係得文字，真係要好好記性先得。如果唔係，你點認得出啊？放呢個 NFT 入去個畫廊嘅時候，都要1分鐘嘅時間，都幾耐嘅喎。你仲可以放喺唔同嘅位置，自己擺嚟擺去都得。等我加埋下一個先，真係要諗一諗先得。今次好似撈得快啲喎。好，加晒啲 NFT 入去先。呢個係我之前介紹過嘅 NFT， 叫做 Alinaverse， 已經升咗1倍咯。但係我大部分 Alinaverse 嘅 NFT 都係唔使錢嘅，想知點解？可以睇返我之前嗰條片㗎。呢個係台灣嘅 NFT， 仲有呢個我最中意嘅係傳統印尼嘅服裝嘅 NFT， 仲有之前介紹過嘅 Tezos Motor 啦，同埋專家呀，齊晒。執下啲位先，仲可以改大細。呢個係台灣嘅 NFT， 叫做 Tezos， 係由台灣嘅插畫師叫川貝母所創立。呢個係佢空投俾我哋嘅一個 NFT。我嚟換領特別版嘅 NFT 嘅。如果大家想知道詳情，你可以留言俾我，我可以出一集淨係講呢個 NFT 嘅。呢個 NFT 嘅特別之處就係佢立體嘅。不如我哋去 ArcaSwap 度望下呢個 NFT 啊，就係咁樣啦。ArcaSwap 其實都係一個 NFT 嘅買賣平台，
而特別之處佢係可以支持 3D 嘅 NFT。Michael Papa 嘅畫廊整好咗啦，都唔錯喎。preview 一下先。Enter Road。喂，點解會得返呢5個㗎？其餘呢？去晒邊啊？喂，只係得返 Euphemium 嗰啲 NFT 嘅，咁我其餘嗰啲呢？係咪有啲誤會啊？後來我睇返段片，我發現根本就撈唔到個 wallet。咁應該原因呢，就係唔可以同時間2個 wallet 嘅 NFT 喺晒同一個 gallery 度咯，嘥晒我之前嘅心機。即係話呢，如果我要加我另一個 wallet 嘅 NFT 落去呢，就要開另一個新嘅 gallery 啦。咁都好嘅，試下揀個第2個咯。我哋今次就不如揀左手邊呢一個啦，上面有啲木柱都幾靚。呢個地方可以仲擺得多啲 NFT 喎。我不如加入幾個 NFT 試下啦。夠啦，3個夠啦，我有陰影啊。preview 下先。Enter Row， OK 喎，即係話咧，其實一個 gallery 咧就唔可以擺2個唔同 blockchain 嘅 wallet 嘅 NFT 落去啦。由於佢係免費嘅，大家都可以試下整自己心愛嘅 gallery 啦。如果想睇我完成咗嘅畫廊嘅話，就要去說明欄度睇下啦。咁同場加映呢，就係一個會收費嘅 NFT gallery， 就叫 Queen's Matrix。大家一齊睇下。效果呢，真係完全唔同嘅，唔單止係任何嘅 blockchain 啦，就算唔係 NFT 咧，都可以加入喺呢個 gallery 上面嘅。咁譬如你想對一啲 NFT 加以說明嘅話呢，你就可以用呢種方法啦。個畫廊仲可以加入自己喜歡嘅音樂，呢個唔係我嘅 YouTube background music 嚟㗎，而係呢個畫廊嘅 music 嚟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會見到有詳細嘅 NFT 嘅說明啦，真係好專業㗎。你可以好似我咁樣放，擺你中意嘅 NFT， 然之後呢，喺隔離放一啲 NFT 嘅 demo 落去，嚟欣賞你嘅 NFT 嘅人呢，就會幻想得到，如果個 NFT 放喺屋企嘅話，係點樣嘅情況。點擊入去 NFT 之後呢，仲可以入到去 OpenSea 嗰條 link 度。咁有興趣想買你嘅 NFT 嘅人呢，就可以即刻買啦。Queen's Matrix 呢，的確係比起 OnCyber 係好嘅。咁 Queen's Matrix 點解可以放唔同 blockchain 嘅 NFT 落去呢？個原因就係你唔係直接放你嘅 NFT 落去個 gallery 度。即係話你唔需要加入你任何嘅錢包，只要將你嘅圖放入去呢一個畫廊度就已經得啦。之後你就可以設定呢一幅圖有關嘅資料，例如呢個 NFT 嘅作者係邊個啦，有幾多個 edition 啦，同埋係邊個一個日子發行嘅。仲有就係設定呢幅圖嘅大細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咁樣做就相比起 OnCyber 咧就比較複雜，但係睇你 NFT 嘅人咧就會得到好多資訊。不過佢有個問題。當然就係呢個世界上冇免費嘅午餐啦，就係你要俾錢。佢係雖然有免費嘅 starter 嘅 plan， 如果想分享俾你嘅朋友，就要俾12蚊美金一個月。我自己咧就 OnCyber 同埋 Queen's Matrix 嘅 account 都有，其實值唔值得咧就見仁見智嘅啫，都好視乎你用呢一個畫廊有咩用處。如果你嘅要求係高嘅話，又或者你想藉着呢個畫廊去宣傳你嘅 NFT。咁 Queen's Matrix 可能就係不二之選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and comment。我哋好需要你嘅支持㗎。拜拜。